收文峰師傅，係宋師傅，呢次發啦，呢次發啦，發夢？唔係發夢，家陣政府係發展北部都會啊嘛，咁仲唔發？哇！你咪諗住大手圈地啊？係啊，記住益埋我話俾我知喎。我邊有咁嘅本事啊，師傅？咁我想問下掃管笏風水都得啩？掃管笏啫嘛，就容易啦。咁入屯門區嘅，因為咧2004到2024咧就旺東北山西南水喎。東北山就旺丁山，西南水就旺財水喎，所以成個區咧20年發展就非常之快。但係你去到2024啫喎。係啊，咁你頭先唔係講要北區咩？係啊。2024即旺北邊水啦嘛，你咪轉頭咪北邊圈地咯你。哦，住屋啊？住得好唔好咧，就睇自己間屋嘅。哦，咁啱啦。我帶你見個靚女，佢靚女啊，間屋都好風水啊。靚女同風水有關嘅咩？不過都好好睇啊，靚女睇埋風水都好嘅。師傅。阿東，你講嘅靚女就係你啊！係啊，咁就要麻煩蘇師傅，你快啲幫我睇下我呢間屋嘅風水。好啊，我一開本就知啦嗱。係咪一睇，師傅成個屋嘅佈局係點啊？咪睇咗大門先，入屋後門口禍福之八九啊嘛。係嗱，呢間屋咧就大門向東南嘅，喺2024前入伙，旺財旺丁90分啊，掂啦！我掂啊！嗱，呢個大門向東南嘅方向啊，記住嗱，間屋都一樣嘅喎。如果你間屋咁啱大門向東南，就聽住咯。佢個空位喺正東，財位喺東北，桃花位喺正北。呢間屋嘅正東喺呢個左邊，就大門同埋個爐係空位嚟嘅。咁我哋企住咧就係東北，原來我哋企住財位喎。哦，呢個財位。我哋囉柚向住咧就桃花位，即係3個最重要位置喺晒呢度啦。哦，就係呢個位啊？係啊。有咩好有啲咩唔好？財位就特別利身體，就利傾錢嘅。桃花位就利啊，梗係識下男朋友或者傾 job 啦，係咪？桃花利人緣啊嘛。我同你講。佢成日坐喺呢度噶，就得啦。係啊，佢成日話生意好，佢日日坐喺度。原來呢個就係佢個特別利傾生意位。哦，即係喺度撳下電話，啲錢就嚟啦。冇錯，人緣都好啲啊。好啦，先從門口開始講。好嗱，原來大門旁邊擺水種植物就係催財嘅，就引啲財入屋，因為山管人丁，水管財啦嘛。你話病位？咁我又咁病位又第二樣啦，病位包括葫蘆化病發嗌交。化嗌交係啦，因為病位叫嗌交位，病位孭鑊位，因為佢個空位入埋廚房噶嘛，同一區嚟噶嘛。哦。咁我都幫佢化解埋㗎啦，所以葫蘆咧就擺呢個爐底，同埋貼一個黃色嘅卡紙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啲爐咧成日都係嗰啲電磁爐，係咪？係啦，好多火爐啦。你電磁爐、火爐都係一樣嘅，總之係屋企嘅主食爐，咁就係代表係煮嘢食就會病㗎啦。如果係空位嘅話，即係門口入嚟有啲咁嘅情況，嗰個爐又會出現咁嘅情況。唔關事，最主要就係咁啱佢屋企嗰一區係空位，佢個空位咧係門口個區又加埋係嗰個廚房個區同一區咯，所以你入屋又係空位，煮嘢食又係空位。師傅請教下你，而家咧好多咧開放式廚房，如果呢個唔係開放式廚房，佢封咗嘅，係咪又唔同世界咧？一模一樣嘅啫，一樣嘅啫。係啦，其實睇風水咧，我哋間屋評分9格嘅。哦。總之無論你有門又好，冇門又好，開放唔開放，喺個格裏邊就係個格啦。係啦，佢咁啱空嗰個格，佢就喺空嗰個格㗎啦。明白。嗱，又學下嘢啦。學嘢。啊，逐步吞入嚟啦。咁我哋財位咯喎。係啊，我最關注嘅我哋呢度財財位有大葉植物錢箱啊，就擺呢個位置啦。啊，嗰個都算大葉植物喎。大葉植物係啦，大葉植物嘅意思個葉咧係圓嘅，個梗係好幼嘅，叫大葉植物，即係比例上個葉係大嘅。同埋錢箱嘅意思咧，求其攞散紙都抌啲散紙都得㗎咯喎。要唔要水種？要話我假花。水種泥種都得，假花冇用。假花冇用㗎。你用嗰啲假錢啦，假桃花。我諗住嗰個係個形態。唔係，佢真係有個生命力喺度嘅，所以門口嘅水咧一定要用生水，水喉水就唔可以用煮過嘅水，因為佢冇生命啦。但係同埋啲水要幾耐換一次咧？又唔使換嘅，唔好俾佢封晒塵或者係勾蟲。係啦，啱。乾淨，總之 keep 住佢乾淨。OK。門口個水或者水種植物就催財，財位大植物錢箱就聚財，仲有個穩陣位喎，見唔見有個大石春啊？邊度大石春？呢個位就係隔離房窗台要擺個大石春。旺身體、人緣、人際關係。我房喎。係啊。無端打個石春去做咩咧？就旺身體咯。石春大石春有幾大？山管人丁，水管財啊嘛，頭先講。咁啊自製一個靠山，前面有背山面水咯，等於。哦。做靠山。哦。好啦，咁呢個財位入邊又去健康位，咁我哋呢區係咪桃花位？呢區桃花位啊嘛。好啦，點樣睇桃花位就唔使擺嘢嘅。係㗎。冇得點樣睇嘅喎，要計㗎。計啊！計咗之後，我點樣旺？唔使嘅，桃花位你坐就得㗎啦。如果你真係要催旺咧，
你一係就擺金屬嘢去生水，一係擺多啲水去旺水。所以呢個北位屬水，金生水、水旺水都得，不過唔使旺得咁緊要啦。流水裝置都可以。總之其實目的有水或者金屬碰埋有聲嘅就得㗎啦。咩叫金屬碰埋有聲咧？音樂盒又得啦，話你整個重撥啊、叮叮聲啊、啷啷都。風鈴一定得，不過風鈴啲人又話唔知嘢乜嘢物，又冇乜關係嘅。好啦，你話要財位咁啊，家人要點樣先令到自己嘅財運更加好，生意又好？一間屋最主要催財、聚財、旺身體、化病化交，冇啦啩？最多搭埋你催桃花嘅啫。咁啊嗱，就咁啊。師傅呢個係永久呢個屋嘅所有嗰啲空位財位，但係有時有啲流年係咯，但係有時有啲流年咧係唔同方位，即係突然間今年嘅流年可能空位喺呢度。係啊，會啊。呢啲係點計數？要唔要喐一喐咧？要，不過唔係呢個永遠唔喐嘅。哦，好。每年嘅就加落去嘅。明白。不過仲要唔止喎，呢個屋有個最好對你又好有幫助嘅佈局喎，叫做催官局。催官局係利名氣、地位、出名、讀書、考試。咁做呢行一定有用啦，係咪？點樣吹啊個局？嗱，呢個就有啦。大石春旁邊有個高石春，財位係第植物，再加嗰個水種植物，咁即係兩盤植物咯，一盤大葉，一盤水種。咁原來呢個水種植物加呢個高石春就變成催官局。大石春就15個 cm 以上，高石春就20個 cm 以上。總之天然石頭就得㗎啦。哦。唔計較係咩嘅？唔計較。唔好自己揾啲水泥整就好啲。係啦，嗰個就唔生效啦。咁天然石頭。OK。係啊，你嗱講就齊晒啦。如果話嘉欣下半年佢想再自己樣嘢都好，仲有冇得計落去嘅？有嗱，咁我哋計翻門口先。咁因為今年咧間屋就入財嘅，不過嗌交喺門口，所以今年成日嗌交就啱嘅。啱啊！嗱，咁點樣咧？就擺粉紅色地氈喺門口發嗌交。嗱，所以入財，不過嗌交喺門口就擺粉紅色地氈。粉紅色地氈係擺喺個屋外面定入面咧？出面入面都得，目的係行出行入踩到就得㗎啦。咁呢個方式發嗌交嘅。好。咁我又講啦嘛，每年有大病位、細病位。係。今年大病位咧，家家戶戶都係㗎，都要化解嘅。因為大病位全屋中間。好多時候係走廊或者兩個房門口咁，加一間屋就走廊啦，係咪？呢度啊？係啊。咁我點咪跳入去啊？唔係化解就得。係咯，點解咧？灰地氈6個5毫紙，點樣6個5毫紙咧？我冇嗰啲咁點啊？6條舊鎖匙咯。用6條舊鎖匙啊？因為一定要人手流動過有人氣就個力量係大啲嘅。要係啲門匙啊，要係信箱鎖匙啊。總之係銅就得㗎啦，唔好鐵嘅。要銅嘅。係啊。唔生鏽就得啦。咁啊9成鎖匙都係銅嘅，你唔使驚。係。咁啊擠去。係啦，咁擺法咧有陣㗎喎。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所以打橫4條，上下1條。呢個係佈局嚟嘅。呢個佈局，呢個鎖匙都係嘅。要唔要踩下佢嘅每日都？一定要踩㗎，你擺係冇用嘅，目的係要踩。好。所以頭先講紅色地氈要踩，呢個都要踩。就化解啦。係啦，咁嗱。病係少啲啦。化到8、9成嘅。都唔錯啦。咁仲有細病位呢個位置喎，因為每年有大病位、細病位㗎嘛。細病位你間房入門口對住，跟住就擺個音樂盒。對正就係嗰個。見到嘅。對正梳張台個位就係啦。但係個音樂盒要唔要得閒扭下佢？唔係得閒扭下佢，起碼每日響一次。係長插電動有個轉。咁啊病快啲啦，咁啊掂啦，轉頭入醫院啊！即係又唔可以成日都又唔可以成日做。唔可以用電嘅。哦，唔可以用電，因為病位咧叫做5黃2黑啊，屬土嘅。係。咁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所以用音樂盒同埋灰色。就土生金，金生水就泄咗個病氣。要泄嘅。如果你用電就屬火咯。燒到冚冚聲。係啦，火就生土啦。哎呀，包你病勁啲可以試。佢啊！唔係你屋企都要試驗下㗎嘛。對。大王自己試驗下。如果中間擺多啲火紅色嘅嘢，睇下病唔病。買啲傳統啲音樂盒就。最鏡位呢個位就唔妥當啦。啊，總之上年嘅嘢啦。搞掂。係啦，唔好買電嘅。咁仲有個3個位嗱，今年3個位仲要咧，呢2個位擺紅色喎。紅色嘅咩咧？就呢個位同呢個位啦。紅色嘅卡紙啊、毛巾啊、揮春利是封都得啦。咁頭先嗰個箭紅色算唔算啊？又都可以，不過大啲好啲啦。有幾大？好似有張紙咁大。一般嚟講，我諗個福字嗰個 size 即係差唔多1尺乘1尺啦，係咪？知道。咁原來單獨紅色就化腸胃問題嘅。大病位特別唔理肺骨喉嚨氣管，細病位就唔理腹部腸胃。嗌交一定嗌交啦。咁原來其他有時每間屋咧，有時有啲損傷位啊，唔理腎膀胱嘅位啊，唔理腸胃嘅位，有時肚屙嘅位都有嘅喎。咁你個紅色就化腸胃嘅。咁就齊晒啦，今年嘅嘢。今年齊，下半年搞掂晒啦，擺好晒呢位，搞掂。
搞掂啦。但我仲有一個又永遠又有2022啦，係咪？但係有樣，仲有一個貪心啲嘅問題。師傅，我呢個露台對出去咧，望住嗰座山有啲石，掂唔掂？你一講呢個地址，其實我都心裏有數㗎點解啦。咧？一定係亂石岩沉一個山，所以一早咧就即係掃管笏呢一邊，即係好多呢啲，掃管笏一路打落屯門都係㗎啦。都係呢啲石頭山嚟㗎。冇錯冇錯，因為我哋講咧，山肥人富，山瘦人基。咁啊叫瘦㗎嗱啲山。佢又唔係瘦嘅，佢樣衰啫。哦，其實咁樣喂，如果咁樣咧，喂，我哋又住喺度，呢啲改變唔到嘅喎，我又成日對住佢，咁嘅情況好定唔好？抑或就算有咩唔好，可以化。唔係我哋睇咧就唔使專登望上去嘅，因為你係矮層啦嘛。係啊。矮層咧就睇風水咧，窗口嗰度平望。咁其實你亂計數計平望。係啦，亂喺山頂㗎嘛。所以如果你住山頂高層望到啲亂石咧，我哋一般會擺3盆植物喺窗邊。點樣擺法咧？就求其打品字喺度擺橫3盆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個個窗都望到㗎嘛，咁其實每一格空間就要擺一份。咁即係呢個露台擺一份，房又擺一份，裡面個房都要擺一份。但我呢個會唔會好啲咧？因為我出面已經有好多植物，個山再遠啲嘅。都話你呢個就好啲嘅。我頭先講你而家矮層就唔受影響嘅。如果萬一高層嘅嘢，高層嘅話咧，先要化解。嘉欣間屋原來值90分啊！我要多謝蘇文峰師傅為嘉欣睇風水，提醒大家風水命理並非精密科學，命運掌握喺自己手裏邊嘅。